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係呢個小霸王嘅10歲生日，提前1日為佢整咗呢個奧利奧巴斯克芝士蛋糕，祝我嘅小霸王生活無憂無慮，永遠幸福開心快樂。最後梗係唔少得最開心嘅收利是環節啦。整巴斯克芝士蛋糕真係最簡單，首先準備300克奧利奧餅乾，用擀麵棍將佢敲碎，亦都可以將佢碌碎，碌得越碎就越好。之後將佢倒返入去個兜度，加入120克牛油，將佢哋撈勻。撈勻之後將佢倒入一個8寸嘅模具，記得一定要放油紙，唔係好難拎出嚟。餅碎倒入模具之後，用孤寒刮整理一下，然之後攞個玻璃杯將佢握實。咁而家將佢放入雪櫃冷藏，準備整芝士部分嘅材料。因為今次我整嘅係8寸大嘅巴斯克，所以一共放咗500克嘅 cream cheese， 記得提前響雪櫃度攞出嚟。然之後加入110克嘅白糖，將啲 cream cheese 同糖攪拌均勻，撈到咁嘅狀態就 OK。跟住我哋要加4隻全蛋、3隻蛋黃落去呢個 cream cheese 入邊。咁我哋要逐隻蛋咁放入去，攪勻1隻蛋之後再落第2隻。最後3隻蛋黃倒入去撈勻之後，加埋330克奶油、23克嘅粟米澱粉，簡單而又粗暴咁攪均勻就 OK。咁最好就過下篩啦，咁樣就會絲滑啲。咁通常我都會過2次篩嘅，其實1次都已經 OK。最後將佢倒入去個模具度，就可以放入焗爐焗，450度華氏度焗30分鐘，焗出嚟嘅表面非常之靚。咁我哋而家將佢攤凍少少先，然之後放入雪櫃冷藏。小霸王生日嘅正日，我哋一家人出去食咗茶餐廳，簡單食個午餐之後就去買餸。今晚食打邊爐慶祝佢嘅生日。今晚我哋買咗三文魚頭，呢個黃色唔記得叫乜嘢。之後有脆肉丸啦、蝦啦、芫茜、辣椒葉、嫩豆腐、白蘿蔔、金針菇、豆腐皮同埋年糕。肥牛響雪櫃留咗拍。個仔係咪？咁叻嘅，唔係啊，自己嚟整。都係整得好嚟。係喎，B B 今日飲咩汽水啊？打完邊爐之後就落嚟裝飾我嘅蛋糕。我自己覺得咁樣已經好靚，不過小朋友就中意響上面加啲裝飾。咁而家我哋將個蛋糕響模具度攞出嚟，慢慢咁將個油紙撕開。巴斯克芝士蛋糕真係非常之簡單，焗嘅時間又短，主要係非常之好味。咁我哋而家響表面擠一層奶油先，因為我唔記得咗啲裱花嘴放響邊度，就求其攪一攪啦。然之後放幾塊奧利奧餅乾，我想將佢砌一朵花，但係冇咩藝術細胞，求其啦。最後灑少少奧利奧餅乾碎，大功告成啦！希望我嘅小霸王會好中意啦。我個仔而家響樓上玩，用啲蠟燭拎個蛋糕上去，俾個驚喜俾佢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弟弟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大個仔啦，弟弟開唔開心啊 Yeah。呢個 wish 先啦。哇耶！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。使乜俾媽？唔使俾。媽媽又俾利是啊嘛。多謝。多謝媽媽。攬下媽媽，攬下姑媽，攬下姑媽。多謝。身體健康。啊。攬下媽媽。攬下媽媽，攬下姑媽。攬下爺爺，爺爺黑醋嗰陣邊。生日快樂啊！大個仔啦，10 years old 係咪？牛仔。好味啊！牛仔。哥哥哥哥。好唔食啊？我哋都食第2嚿啊！哥哥第2嚿。嚟，隻杯嚟，嚟，隻杯先。